Bonjour，今日去一個新嘅地方，就係 Inception 嗰條橋啊！我哋而家係11點幾、12點，冇乜人，佢啱啱都影咗啲相。原來咧喺呢個橋嘅另一邊，就係跟住鐵塔咯。呢度係冇人㗎，係完全係零人咯。跟住仲要影埋塞納河，我覺得呢個點係一個影鐵塔嘅一個好嘅點。我哋食完晏之後，我哋而家上咗架觀光船啊，會行1個鐘，跟住就睇下啲巴黎景點。哇！呢條橋勁金碧輝煌，勁靚啊！屌啊！好舒服要行，如果夜晚行要散步。我哋搭咗1個鐘，已經差唔多翻到去啦。我覺得都幾抵坐啊，幾舒服啊。另一個角度去睇，跟佢都有人講解嘅，所以都大概知道邊個位係啲咩景點。我哋去咗凱旋門，俾咗16蚊，而家旋緊呢個旋轉樓梯，唔知要行幾多層，好似行咗3、4層。凱旋門入邊係咁㗎。喺凱旋門上邊，原來就係有好多一條條嘅嘢。呢條就係鼎鼎大名嘅香榭麗舍大道啦。今日我哋嘅行程係去聖母院，我今次終於知道呢個係聖母院啦，因為我搭完觀光船。聖母院啊，後邊啊！聖母院啊 ，Hello， 呢度喺邊啊？呢度聖母院咯。咁佢點解要裝修嘅？之前大火啊嘛，而家維修啊嘛。好，100分。老佛爺嘅天台原來可以免費上嚟㗎，跟住有個 Paris 嘅打卡位，呢度係望到巴黎鐵塔，好多人喺度打卡啊！免費嘅景點啊！我知